跟住後尾我哋就諗咗一個解決方法，其實就係佢哋自己去諗嘅，就係譬如可能喺佢做完功課啦，咁佢就 send 翻啲功課俾爸爸媽媽去 approve 睇一睇 OK 晒咧，咁跟住咧佢就可以玩半小時嘅 iPad。咁跟住佢亦都 promise 咗就話，如果我係做唔到呢個 promise 嘅時候咧，咁基本上咧我就會停一個禮拜就唔玩。咁意思即係話呢一個解決方法咧，就唔係我哋俾佢，係佢自己 propose 出嚟。咁而我哋亦都睇咗，覺得都 OK 啊，咁等你去決定啦。如果你嗰個禮拜做唔到嘅時候，下禮拜就冇得玩㗎啦，完全。咁所以呢個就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嘅諗下大家嘅需求，亦都當初其實好似咩都唔俾佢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最後都諗到一個 alternative。而呢個 alternative 其實係大家一齊諗，甚至係小朋友自己去 own 嘅 alternative 啦。咁我覺得係都幾有用。當然暫時間啱啱翻學嘅時候咧，都見到佢哋 over 咗玩 iPad 嘅時間，咁所以 that's why 咧就會停一個禮拜咯，唔俾佢哋玩咯，因為呢一個其實係佢自己 promise 咗唔做，即係唔可以玩噶嘛。咁所以變咗我就會覺得都係一個大個咗嘅時候就可以俾佢哋 own 翻一啲responsibility 咯。佢都會覺得我哋聽佢講嘢，亦都知道其實真係完全唔俾玩，可能係 meet 到我哋嘅需求，但係就 meet 唔到佢嘅需求。咁因為佢都有一個想同同學嘅友誼啊聯繫，咁所以變咗就好似淨係 meet 到我哋開心父母，但係小朋友就唔開心。咁亦都好似完全冇聽佢。咁但係今次就係真係聽下佢究竟佢想點啦，或者佢 propose 嘅嘢啦。從而家就係可能大家去 come up with 一個即係一個 solution 出嚟，反而係如果不嬲都用開傳統方法，而亦都應該覺得自己用傳統方法嘅，你會覺得冇理由喎，你仲壞佢。但係其實可能我哋學咗知道，咁既然佢都 promise 埋，如果搣唔到呢個情況，佢都會有對自己有懲罰嘅時候，咁我咪相信佢咯。